嚟到一條魚嘅講學，我係 AD，呢度最主要想同大家講關於修行上邊嘅小知識，俾大家知道各方面嘅嘢，咁等大家咧就喺修行路上咧唔會被被騙或者誤入歧途咯。五術包括山醫卜命相啦，之前我哋一直講山同醫，咁今日就開始講卜啦。咁相信咧占卜呢樣嘢大家都唔陌生嘅，畢竟熟悉占卜嘅人係遠遠多過熟悉命理嘅人。塔羅牌我自己覺得係一個唔錯入門，因為我自己都係由塔羅牌開始啦。但我覺得塔羅牌真係有少少狡猾，佢唔似中國啲術數咁，雖然難學，但係就比較直接將嗰個答案話俾你聽啦。塔羅牌咧比較隱晦啲嘅，佢咧可能咧得閒就俾下一啲結果嚟，得閒俾建議嚟，得閒就俾下一啲你要注意嘅危險嚟。即係佢個信息其實就係唔準確，就硬係會有少少你自己參透下。雖然中國術數都係咁樣，但我覺得呢個位真係都咁明顯咯。你啲牌面點解你明明都可以好正確咁話出嚟，點解你係要咁樣嚟做表達咧？好啦，咁其實係我唔太擅長塔羅牌嘅緣故啫，即係我占卜其實係冇命理咁好嘅，好認真。所以就係我如果要占卜要準確嘅話，我就一定係要占星師加埋塔羅牌，咁就會更加準咯。因為試過同 friend 佢係擅長錄音嘅，咁佢錄音其實都準嘅，但佢係喺判斷個時間上咧就唔係太擅長，因為佢中國計嗰個計數嘅時間咧太複雜啦。咁樣我就嗰陣去同佢占同一個朋友嘅婚姻狀況，就我嘅時間都準咗，最主要就係因為我係兩者加埋咯，占星師加塔羅咯。咁如果你自己某方面未到家嘅話，就可能需要其他工具去輔助你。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占卜上邊嘅幾得意嘅情況咯。我講一個我自己嘅獨門技術話俾大家聽啦，就係咧，其實占卜係可以問到靈性上嘅事，即係話如果靈魂俾人攻擊，係咪你懷疑嗰個朋友攻擊？其實塔羅牌係可以幫你解釋得到。但係呢樣嘢絕對係需要修行者先好進行，因為首先你呢個占卜，你只要問對方嘅靈魂，關於靈魂嘅嘢咧，係對方一定會知嘅。咁如果你個道行唔夠對方勁，或者對方有好多人馬去疊晒人馬嚟打爆你咧，咁我同你講，你就空多吉少噶啦。咁所以呢樣嘢係我唔建議你普通人去試。但係如果你真係一個修行者，你知道咗其實真係而家係妖魔橫行嘅世界，好多時候都要打一打。你有呢個信心，你可以嘗試，因為佢可以好精準咁話俾你聽，究竟邊個攻擊你，佢嚟緊會做啲咩，佢會影響到你啲乜嘢。呢個係我最近嘅切膚之痛，係啦，咁樣啦。另外就係可以同你哋講，比起實體牌，其實因為嗰啲即係嗰方面嘅能量同電子係更加吻合。我勸你哋，如果問靈魂方面嘅嘢，絕對唔好用實體牌，係要用電子嚟問。咁你得到嘅嘢就係會更加容易睇到個方向咯。即係詳細我唔可以再多講，畢竟呢一個係要自己實習累積所得嘅。其實我都幾推薦修行者用塔羅牌去問一問自己嘅潛意識，即係本我嘅內心世界同埋精神狀態，因為其實大家可能會有啲唔知道，因為我哋人類講求理性啊，要講求，因為現實嗰啲嘢都壓到我哋喘不過氣嘛，咁所以我哋可能會將自己好多嘢抑壓住，其實某程度會喺我哋嘅靈魂度、靈性上面顯性嘅。所以我覺得你以為自己唔係好 care 啫，好健康，實際原來唔係咁樣嘅。咁呢個時候我其實覺得可以用塔羅或者神諭牌咧去問一問嘅。咁呢度我有兩副牌都幾推薦，第一個就係尼可塔羅啦。咁因為佢可以將一啲好深層、好深重嘅課題同埋你嘅傷痛好展現出嚟。咁另外一副咧，其實就係Wisdom of the Oracle Divination Cards Yes and No 啦。呢副我自己都幾推薦嘅，佢就會比尼可塔羅再 soft 啲，再溫和啲。但係呢兩副都可以令到你更加清晰了解到自己嘅狀況。
其實用神諭牌問自己內在精神啊，或者係一啲叫做靈魂上嘅嘢咧，唔係唔得，但係就因為你可能會容易啲受到干擾，因為你知道我哋需要時間去抽啦，咁手機只係撳一個掣，好快就會將嗰個答案 gen 到出嚟，咁所以佢個共時性係好快，同埋係冇嗰個時間俾外來嘅能量去進行打擾咯。如果你想用實體卡，但係你又唔知道點樣去 protect 自己一個最好嘅方法咧，咁呢度可以俾一啲少少嘅建議你嘅。咁首先就係最簡單啦，就係用一啲受祝福過嘅聖水或者係海鹽啦。另外就可能係用塔羅做嘅陣啦，係啦。咁塔羅做嘅陣其實咧，你問我個能量大唔大咧，真係幾細嘅。但喺你完全唔知道有咩方法可以做到一個結界嗰陣咧，其實塔羅牌呢個結界係相對嚟講係比較容易入手啦，可以幫你一齊練習啦，同埋一個可以一齊同水晶一齊共用，係一個唔錯嘅竅門嚟嘅。咁我相信呢一樣嘢其實有唔少靈修者都知㗎啦。咁有機會我會詳細同大家講下究竟有咩塔羅牌啦，同埋有咩水晶咧配合做陣係會比較好嘅。咁下一集我哋繼續講關於卜呢樣嘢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